提提你，呢個故事係要由第一條影片開始睇㗎，未睇嘅話記得 click 呢度去睇咗先啦。去到第二個車廂，氣氛冇咩明顯唔同，一樣都係乘客唔多，唯獨有分別嘅係，我終於聽到有人講嘢啦。就喺我前面冇幾遠嘅車門旁邊，有一個中年男人呢，面向住窗外邊用藍牙耳機講緊電話。雖然我聽唔清楚內容啦，但係憑佢表情動作，我好肯定佢講緊個幾緊要嘅電話。終於見到個正常人啦，我先放心返。最重要係佢個電話打得通啊嘛，或者等佢講完電話，起碼可以問佢借個電話打返公司講聲先啦。我求其喺嗰個男人嘅斜對面揾個位坐低，再攞個電話出嚟睇下會唔會我個都用得返。仍然係冇信號。你喺度做緊咩？突然間就喺耳邊聽到一把細路女聲，我抬頭一望，竟然有一個着住紅色裙嘅細路女企咗喺我側邊望住我。突然間彈個人出嚟，其實我有俾佢嚇親嘅。不過好彩呢，佢並唔係鬼故入邊嗰啲面青口唇白面目猙獰嗰種，相反仲面色紅潤，好得意下添。我答佢：我睇緊手機咯。佢聽完呢，就喺自己個袋攞咗張貼紙出嚟，揀咗一個閃閃蝴蝶圖案，貼咗喺我手機殼上面，笑住咁同我講：送俾你。我摸一摸佢個頭，話多謝你喎。睇佢個樣，我估只得3、4歲，點解佢啲屋企人會由得佢喺個車廂周度走㗎？我下意識望一望附近，睇下邊個似個妹妹啲屋企人，但係發覺冇人有特別留意住呢個妹妹喎。咁我問佢：妹妹，你啲屋企人呢？佢用手指指一下我頭先坐嗰個車廂，我心諗唔係啩？原先呢，我仲諗住，如果佢真係走失咗，我可以帶佢去揾返屋企人，但係我真係唔係好想行返去嗰個車廂咯。我企起身，內心有啲掙扎，下意識再望咗嗰個男人一眼，佢仍然係講緊電話。我嘗試從我企嗰個位置裝過去隔離個車廂，感覺同頭先冇咩大分別。我擰返轉身，想問個妹妹使唔使帶佢過去，點知佢竟然唔見咗。我呆咗半秒，然後即刻望勻成個車廂，完全唔見咗人。唔通佢趁我企起身嗰時走返過去屋企人度？我好唔好行過去確認一下呢？定係唔好鬼理咁多啦？而家最緊要係盡快落到車，直接去駕駛室問下車長到底發生咩事先。如果你揀 A 去揾小妹妹，就 click 入去睇影片4啦。咁如果你揀 B 去駕駛室，就 click 去睇影片5啦。